大家好，又係我 Bethany 溫哥華房地產經紀啊！今日我就同大家介紹呢個呢，就係有809尺嘅，有一房有個廳，仲有2個露台嘅添。咁佢嘅景觀好好嘅，咁又可以望到好遠嘅風景啦。咁啊非常之實用，個房間特別大，個 living room 又好大嘅。咁如果以809尺嘅話呢，今時今日呢，2房都可以做到噶啦。咁個空間咧就非常之實用嘅，咁我而家帶大家參觀下。好啦，睇片之前咧，我想介紹下呢一個單位佢嗰個配套啦。咁其實就係生活方面咧係好方便嘅。5至10分鐘之內嘅生活圈咧可以做到好多嘢嘅。譬如你就算步行過去個 SkyTrain 站啦 ，Low Heat Town Centre SkyTrain 站啦，都係3分鐘嘅啫。咁佢後邊就有一個 Low Heat Town Centre，好大，個人都知㗎啦嚇。咁shopping 啊、restaurant 啊、Walmart 嗰啲全部喺晒入邊㗎啦。咁咧，如果你其實呢度咧有個特色就係咧，佢係一個小韓國嘅一個 town 啦。咁下邊咧就有好多啲韓國食品啊，買餸啊，各樣嘢啊，都喺下邊個 North Road 夾 Low Heat 嗰度有噶啦。所以呢度咧，其實咧交通方面啦，買餸啊、購物啊、衣食住行都好方便㗎。咁其實如果你話我要去第二啲地方，譬如去 Vancouver 啊，或者去Surrey 啊，去東部嘅地方啊，佢都好近可以去到條 highway 嘅。咁所以就係呢個係一個4通八達嘅單元。同埋佢有800零尺嘅一房，有一個廳，仲有2個露台嘅話呢，咁你可以考慮下啦。咁我哋而家去片睇睇下嗰個單位入邊嘅詳細狀況啊。好啦，咁我而家入去參觀下咯噃。我入到嚟咧，呢個就係玄關嘅位置啦。咁佢其實咧呢度仲有一個位置，你可以擺下啲飾物啊、裝飾物啊。個牆仲可以掛啲畫，你中意嘅啦，好似呢個 owner 咁樣啦。咁佢依邊咧就有一個好大嘅 foyer closet，就可以掛到好多衫嘅，係啦嚇。咁都好深㗎，差唔多可以我隻手成個啱拎咁樣，咁就可以擺到好多衫嘅，係啦。OK 係，咁咧就我介紹下個分嘢先啦。咁呢度咧係一個一房加個廳嘅，其實個廳個 size 都唔錯嘅嚇。咁咧佢就係左邊呢個右手邊係洗手間啦，左手邊係廚房啦，前面客廳，直去咧就係一間房，咁同埋有個廳。咁仲有個特點就係呢度有2個露台嘅，一個咧就係living room 可以去到啦，一個咧就係睡房可以去到嘅。咁我哋而家就由呢個廚房開始啦噃。OK， 好啦，咁我而家嚟到呢個廚房啦，我介紹下啦。咁我個右手邊咧就星盤一個好大嘅 counter top 啦。咁咧佢呢邊咧就會有個 dishwasher， 有個好大嘅星盤嚇。咁就可以擺到好大嘅煲啦。咁上面仲有一啲係櫥櫃啊，可以擺到好多嘢嘅。咁佢咧係新裝㗎啦嚇。咁就大約係2-3年新到啦嚇。咁都 keep 得好好，啲地板咧係新嘅啦嚇。咁雪櫃啊，嗰樣嘢都係新嘅。咁我介紹下呢邊先啦。咁冰箱呢邊啦，咁呢邊有啲櫥櫃啊、counter 啊咁樣啊。呢邊有個爐頭啦，就係個4眼爐頭 Samsung 嘅電爐頭上邊，下邊就有個 oven 嘅，係啦。咁去到呢邊咧，咁就可以擺下微波爐啦。咁有啲櫥櫃啦，上邊啲抽油煙機啊，咁上面收納空間，咁我唔開嚟俾大家睇啦。咁大家都 imagine 到，其實嗰個空間咧，佢雖然係8尺，但係佢空間夠闊。再提一提，呢一個單位係有805尺嘅喎。如果一房加廳有805尺係好好用嘅。而家今時今日有啲2房或者 Junior 嗰啲咧，都係695啊或者700尺度嘅啫。所以呢個嗰個空間係好大嘅。咁我由呢邊個洗手盤咧，就呢邊我再介紹下啦。好啦，我轉到嚟呢邊咧，咁大家會見到一個好大嘅 counter top 啦。咁呢度就係個洗碗盤啦。咁佢而家用緊而家好興呢隻咧瓦金色嘅一個爐嗰個faucet 啦。咁幾時代感幾好嘅。
咁個星盤都係呢一隻顏色啦。咁就呢度就係一個洗碗碟機啦 ，dishwasher。咁下邊有啲收納空間啊，擺下煲啊，上面有一啲收納空間啊，都幾好擺嘢嘅呢個廚房。同埋你睇翻呢，其實呢個距離兩邊嘅 island 兩邊嗰個空間都係好寬敞嘅，轉身啊冇問題嘅嚇。咁我再講翻啦，由呢邊咧轉過去出邊咧，咁我哋可以由呢度可以睇到出邊好好風景嘅。呢度個鏡頭都可以望到出邊啦。其實可以睇到前面就係一個客廳㗎啦。咁對於家庭嚟講，爸爸媽媽煮緊飯啊，或者係可以睇到啲細路仔喺度即係活動啦。咁同埋前面呢度咧就可以做一啲簡餐嘅 serving 啦嚇。咁前面客廳右手邊咧就係個睡房同埋呢個洗手間，咁啊好開揚好四通八達嘅。再呢個直區咧就前面就係一個露台啦，咁同埋嗰個釘啦，仲有另外一個露台嘅。咁我哋而家一路咁樣去介紹啦嚇。OK， 咁就喺呢度就好開揚嘅。通常咧嗰啲廚房如果係見到窗啊，或者嗰個空間感寬闊啲咧，咁你洗碗或者做菜都會開心啲嘅。OK， 咁我哋而家去呢個living room 睇一睇咯噃。而家咧我由廚房過到嚟呢度咧，個廚房呢度有條小走廊啦。咁我哋嚟到 living room 啦。咁你睇見咧，其實咧嗰個環境都好寬敞嘅，真係，因為佢有805尺啊，所以佢係夠闊。由呢個梳化椅坐喺度，對電視嘅距離咧係超闊。就算我晾隻腳咧，其實仲有我3個人咁嘅空間，嗰個闊度喺度嘅嚇。咁所以咧，其實咧嗰個空間係好好用嘅。即係嗱，你睇見呢個係一個3人嘅座椅啦，再加個2人嘅座椅，仲有一個大嘅 armchair 喺度，同埋一個都中型 size 嘅一個 coffee table。咁呢度仲有好多位置嘅喎嚇。咁咧對於一個家庭嚟講咧，如果你一個小家庭咧嚟講啊，真係好好用嘅呢個空間嚇。咁你招呼朋友有好多位置啦。咁呢度又有一啲好好嘅梳化椅啊、空間啊，就算啲小朋友喺度活動啊、走嚟走去都有好多空間嘅。咁呢邊咧就仲有個露台添。咁我哋咧而家再睇一睇，嗱呢度有個大電視啦，佢依家差唔多呢個好似75寸嘅大電視嚟㗎。咁呢度仲有好多位置。所以咧，其實呢個廳咧睇落去咧，梳化已經證明咗佢可以擺到好多嘢㗎啦。咁同埋就係咧，你可以調配你個空間得可以比較靈活好多嘅嚇。咁佢而家咧就將個 dining room 就擺一個露台夠大，可以擺喺 dining room 出邊。如果唔係咧，你可以 dining room 喺入邊呢個位，然後個couch喺呢度做個 partition 都可以嘅。係啦，咁而家佢咁樣一廳用晒咧就幾好嘅，係啦。再加埋咧，其實呢邊咧睇翻咧，佢有一個high chair area， 咁其實都可以坐到4-5個人喺呢度做 sitting 食啲簡餐啊，或者係招呼朋友食一啲熟餸啊都可以嘅，係 OK。咁咧，咁我而家咧就順住呢個軌跡咧，再睇埋個露台同埋嗰個釘啦，最後就睇個睡房咯。好啦，咁我而家咧就入嚟呢個由個客廳咧去嗰個露台睇一睇咯噃。好啦，咁我而家出到去呢個露台咧，咁嗰個業主就好善用到空間嘅。咁就因為呢度咧，其實咧佢隔離就係個釘啦，咁個釘都有塊玻璃嘅，咁通透晒嘅，採光方面就冇影響啦。咁同埋呢個空間啱啱可以擺到一張餐台圓台，咁佢一個小家庭都係三四個人啦。咁間中有朋友嚟咧，住1-2個人咧都冇問題㗎嚇，因為空間夠啊嘛。咁你睇下呢度就咁坐喺度，咁呢度可以用餐啊、食飯啊，走動空間都仲有。咁呢度嘅露台望見出邊咧，就因為呢邊咧就有啲好多樹啦，咁咧都唔會話好近，有啲鄰居咧會望到你面對面嘅，所以嗰個感覺你走出嚟咧，有新鮮嘅空氣啦，有廣闊嘅一啲風景啦，個空間感啊非常之好嘅。OK 嚇，咁咧
而位置咧，你會走嚟走去咁樣。呢度咧，有冇估計咧？你舒服啲4、5個人喺呢度咧，4、5個人、4、6個人啊，行嚟行去都係冇乜問題嘅。OK， 好啦，咁我而家睇埋個釘嘞噃。好啦，咁我而家咧就嚟到嗰個係釘啦。咁呢個釘咧就啱啱我介紹完嗰個露台嘅位置啦。咁你閂晒啲窗咧，好安靜，好寧靜，而亦都係可以睇到好多光線嘅。因為呢個咧嗰個我幾欣賞佢呢個 layout 嘅，因為咧有啲似一個露台好大嘅，咁咧就係咁樣啦。咁或者有啲打風落雨咁樣啊，咁你又要搬嘢咁成啊嚇。咁但係呢度咧啱啱咧，佢在於咧兩個露台中間，咁有 enclose 個位置，咁又有玻璃有透光喎，咁啊幾好喎。咁呢個位置呢個所謂叫做釘啊，其實咧即係你擺張單人床喺度都仲得嘅嚇。咁如果衰啲咁講句咧，我叫佢做咧 Junior 2 bedroom 咧都不為過嘅，係啦嚇。咁呢度有門啦，咁呢度咧就可以經過去翻嗰個 bedroom 入邊嘅。咁個 bedroom 咧其實都好大啊，擺個 king size 床冇問題嘅。咁如果你係一個譬如係一個 family to 啱啱新婚嘅咁樣有 BB 嘅，呢做 BB 房1樓啦，又有空間，又唔使驚佢凍親。咁又有光線，咁佢會好開心。你照顧佢咧側邊啫嘛，好方便就可以照顧到 BB 啦。OK 係嚇，咁啊嗱呢度真係擺張單床或者 couch bed。如果你咧未有 BB 咧，就擺張 couch bed 喺度咧，隨時有啲朋友嚟瞓1-2晚招呼下佢，或者夜晚飲酒飲多咗，咁喺度暫住一個晚上都係一個好好嘅地方嚟嘅。OK， 好啦，咁我哋入去個房間就睇埋咯噃。好啦，咁我而家入到呢個房啦，咁其實已經係啲床同埋 BB 床咧，已經令到你 imagine 到呢個空間係幾咁大㗎啦。呢個 bedroom 其實咧已經大過好多今時今日所謂嘅 two bedroom 嘅 master bedroom 㗎啦。好多 two bedroom master bedroom 可能就係講緊呢一張就 queen bed 啦，咁係就係咁多擺個床頭櫃就算㗎啦。咁但係你見到呢個房咧，其實咧佢呢度邊位仲有一排嘅衣櫃啦，咁同埋咧呢度咧個空間咧仲有一個差唔多4-5尺嘅一個 hallway 喺度嘅。咁加埋呢張床，仲有個 BB 床喺呢度。咁隔離係個露台，陣間我再介紹啦。咁前面呢個空間咧，去到牆咧，仲有一個差唔多係6尺嘅距離嘅，所以呢間房係超大嘅。嗱，佢而家擺緊 queen bed，就算擺埋 king bed 都係去到呢度，再擺個床頭櫃都係冇問題嘅。所以咧，佢呢個房咧，即係因為嗱，頭先我講過嗰間房可以做 BB 房啊嘛，但係你一個咁大個空間，佢已經將頭先我所講嘅 function 已經由嗰個所謂嘅 BB 房抽離咗，擺喺佢嘅主房啊，仲可以咁樣，哇！呢個 BB 床都幾得意喎嚇，咁又有啲貴嚇，而家啲 BB 床都幾幸福，又有啲擺嘢 storage 咁樣。咁但係咧，即係言歸正傳咧，個空間係好夠嘅，佢因為夠大空間咧。佢活用地已經係將嗰個 function 擺咗呢度啦，咁所以你慳咗位啦，咁嗰個就可以做好多嘢啦嚇。咁啊，即係空間唔使講啦，咁呢度就夠擺床啦 ，queen bed king bed no problem， 再擺埋個 BB 床。如果你唔係話係褪過少少 BB 床近少少，前邊仲可以擺一張工作台添。咁前面當然啦，又可以擺梳妝台或者工作台都可以嘅。咁所以咧，間房夠大嘅話咧，真係嗰個功能咧係好多好用嘅，係啦。OK， 咁我哋而家咧就再睇埋睇埋嗰個呢個房間出去嗰個露台咯噃。咁我而家出到呢個露台啦。咁呢個露台咧講緊咧就係咧唔係一個。呢個露台咧，其實咧就係個釘同埋另外一個露台嗰個
最個隔離就係一個釘啦嚇，再隔離嗰個就係本身個露台啦。其實個 size 就同頭先我睇佢將佢變咗做 dining room 個露台差唔多 size 大嘅啫。咁所以咧，其實你見到哇嚇擺咗好多嘢喎，有啲雜物擺下啦，又擺埋 freezer 啊，咁亦都可以享受一個咧咁開放嘅一個風景，因為呢度啲玻璃窗係透晒嘅，你唔會話因為呢度有埲實牆擋咗啲風景嘅，所以咧採光風景係一流嘅。咁你朝頭早起身，哇抱個 BB 或者自己斟杯咖啡喺呢度望住一個冇乜側邊擋嘅窗口咧，你係好舒服嘅，係好心曠神怡嘅，亦都有咁嘅空間啦，實用性同埋嗰個舒適感都存在嘅。OK， 好啦，咁我而家睇埋最後個洗手間啦噃，而家咧就由個睡房過嚟呢度洗手間呢度啦。咁啊，輕輕介紹下啦。咁我呢個右手邊有一個洗衣房啦，嚇。咁就另外呢個左手邊，好啦，我入到洗手間啦。其實呢個洗手間咧可以講翻咧，佢轉身嚟講係冇乜問題嘅嚇。咁就算隻手伸到咁出咧，都係唔會撞到啲嘢啦。咁呢邊就係個沖涼缸啦。咁呢邊有馬桶啊，同埋嗰個洗手盤啊，咁樣一應俱全噶啦嚇。咁就好方便，好 handy， 洗衫、洗手間、沖涼、擺衫，全部喺晒度噶啦。OK， 好，咁我而家介紹下呢個單位嘅詳細內容啦。咁個地址係1501951 Carlton Court Burnaby 嘅。咁個位置咧就係 Burnaby North Government Road 嘅 sub area 啦。咁個面積有809尺嘅噃，平方尺，有一房加一個書房，仲有2個露台添，仲有一個洗手間。咁有一個車位啦，有一個 storage locker。咁開價係499000蚊。如果大家都喜歡呢條片咧，就請你 click 個 like，然後按 subscribe，然後撳埋個鈴聲喎。咁以後有啲咩新片咧，你就自動收到通知噶啦。多謝各位，拜拜。